我哋亞洲人咧，好多時候都會覺得勤有功，戲無益。咁但係咧，哈佛大學嘅兒童發展研究部門就發現啦，其實咧，當小朋友去玩唔同嘅遊戲嘅時候咧，竟然係會對小朋友嘅執行功能有住好重大同埋咧好正面嘅影響嘅喎。執行功能點解咁緊要啊？其實咧，執行功能係講緊一個小朋友佢抑制衝動嗰個能力，同埋咧，當佢喺做唔同嘅事情嘅時候咧，佢係能夠有個能力咧，將個注意力擺喺需要擺嘅地方，而咧唔係將個注意力咧分散晒去其他地方嘅。咁其實你可能都聽得出咧，執行功能啦，對於一個人嘅學習能力咧，其實有好重大嘅影響。咁所以咧，今日我好想同你分享一下，就住你嘅小朋友喺唔同嘅歲數，喺唔同嘅階段咧，原來我哋都有唔同嘅遊戲可以同小朋友去玩。而呢一啲遊戲咧，都係哈佛大學推薦嘅喎。咁所以咧，喺唔同嘅年紀入邊咧，去同小朋友玩呢一類嘅遊戲咧，係能夠提升到小朋友嘅執行功能㗎。我哋一齊嚟睇下。喺小朋友6個月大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好簡單同佢玩嗰啲黑埋眼打開，其實呢一類嘅活動咧，係能夠提升到小朋友嘅唔同嘅肌肉嗰個練習能力嘅喎。咁其實咧，喺小朋友6個月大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同佢玩嗰種 peekaboo，即係遮住然後打開見到嘅呢一種遊戲啦，又或者係將唔同嘅玩具揾塊布遮住佢，叫小朋友去揾下。其實呢一類嘅活動咧，都能夠訓練到小朋友佢嘅肌肉嘅訓練啦，同埋咧都能夠提升到小朋友嘅執行功能嘅。但係好緊要喎，家長喺我哋嚟緊，亦都頭先所講嘅遊戲入邊啦，好緊要嘅就係我哋讓小朋友做主導嘅，係啦，讓佢帶住我哋去玩嘅。第二樣嘢啦，當你嘅小朋友去到9個月大啦，咁喺呢一個階段咧，模仿能力咧就好緊要啦。舉個例子，譬如當小朋友用 gestures， 即係用唔同嘅指示去俾我哋睇，你望下嗰度，咁我哋咧真係望住嗰度，然後模仿翻小朋友，係啊，你望緊呢度啊，等我哋睇下先。其實咧好多兒童心理學嘅研究咧已經發現，家長我哋千祈唔好睇小 gestures， 即係指示啦。原來咧喺一個小朋友咧，佢未係有足夠嘅語文能力去表達自己嘅時候咧，其實咧嗰個 gestures， 即係小朋友一個喺嗰個俾指示啊，係啦，非語言嘅方式去俾指示咧，原來呢一種能力咧，對於小朋友日後語文能力嘅基礎咧，有住好正面嘅影響。講緊即係話一個小朋友佢俾指示俾 gestures 嗰個能力高嘅話咧，呢一啲嘅小朋友咧未來長大之後咧，語文能力都會比較高㗎。所以我哋頭先所講嘅呢一種模仿啦，呢一種小朋友俾指示，我哋望翻佢所俾嘅指示啊，同埋同佢做一個互動啊，其實呢啲咧都係能夠將小朋友嗰個注意力咧提升同埋訓練得好啲嘅喎。當你嘅小朋友去到12個月大啦，咁喺呢個年紀咧，我哋可以將唔同嘅可能一啲好大嘅碗啊，可能一啲好大嘅兜啊，咁其實小朋友喺呢個階段咧，就可以將唔同嘅玩具啊或者毛公仔啊擺落去唔同嘅器皿就已經可以啦。咁而呢一種活動咧，就可以提升到小朋友唔同嘅肌肉嘅訓練嘅能力啦。到我哋嘅小朋友去到18個月大嘅時候咧，咁呢個時候咧，小朋友開始會認得唔同嘅圖案噶咯喎。咁所以咧喺18個月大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同小朋友做一啲分類嘅活動啦。譬如好似頭先啦，當我哋講話小朋友12個月大嘅時候咧，我哋係講緊有唔同嘅器皿啦，小朋友淨係需要將唔同嘅器皿填翻滿佢啫。咁但係咧，去到小朋友18個月大咧，我哋可以同佢做一啲分類啦。即係譬如呢一個器皿，我哋講緊嘅可能只係做放一啲嘅正方形嘅嘢嘅啫。呢一個器皿咧，我哋就可能淨係放毛公仔嘅啫。開始同小朋友做一啲分類咯喎。去到小朋友2至3歲咧，一啲活動啊，連埋音樂咧，就對於小朋友嚟講係非常之好啦。譬如咧，我哋香港咪都會唱一啲歌仔，我是個叉烏肥友蟻啊，跟住沖茶啊咁樣。嗱，呢啲活動咧喺小朋友咧2至3歲嘅時候咧就非常之好啦。因為咧，其實喺小朋友做緊唔同嘅呢啲活動嘅時候咧，其實都練緊小朋友嗰個能力。我幾時要個茶壺咯喺度啦，就唔好喐啦。幾時要斟茶啦咁樣，即係喺適當嘅時候，我哋做適當嘅嘢。咁其實咧，一步一步咧喺呢啲嘅活動入邊咧，其實提升緊小朋友嘅專注力啦，同埋喺適當嘅時候咧做適當嘅嘢。
去到小朋友4至7歲啦，我哋喺呢個時候咧就可以玩一啲更加高難度少少嘅遊戲咯，包括係1、2、3紅綠燈，過馬路要小心。嗱，你有冇見到呢一類活動咧？係幾時可以喐啦？幾時唔準喐啦？其實就係講緊呢一種能力咧，其實對於小朋友日後咧去學習都好緊要㗎。即係我哋要喺適當嘅環境做適當嘅嘢。咁所以咧，當小朋友慢慢長大啦，講緊4至7歲咧，我哋可以開始玩多少少複雜啲嘅遊戲啦。去到小朋友8至12歲咧，我哋就可以開始同小朋友玩多啲群體嘅體育運動啦。因為咧，譬如好似一個足球隊咁啦，唔可以話我永遠都想做前鋒，咁前鋒咧我就唔理其他人嘅，我自己想踢就踢，唔得噶嘛。我哋要留意住，對方去到邊，我點樣配合佢咧？我唔可以淨係顧住我自己想做乜嘢。咁所以其實咧，小朋友喺一個群體生活入邊啦，要留意住其他人做乜嘢啦，我點樣配合佢啦。其實咧，呢一種嘅方法咧，都會提升到小朋友執行功能啦、社交技能啦。亦都唔好睇少咧嗰啲遊戲咧，包括係好似數獨啊、砌圖啊，或者尋找唔同嘅字啊，即係譬如話你揾下而家呢一度有冇呢個字，即係可能係開心呢個字，就喺一堆嘅字入邊有冇開心呢個字啊？其實呢一類嘅活動咧，都能夠訓練到小朋友我哋要將個注意力放喺某一個地方。同埋咧，一步一步咧喺小朋友不經意間咧，其實咧都一步一步練習緊小朋友嗰個能力，就係我要抑制自己嘅衝動嘅，我而家要做好眼前呢一件事。咁哈佛大學嘅研究都提醒我哋咧，家長，我哋以上所講嘅事咧，雖然睇起上嚟好似係就咁普通玩啦，但係咧哈佛大學提醒我哋咧，千祈唔好睇小呢一種玩，因為玩咧係一個良好嘅保護作用。對於一個小朋友咧，會唔會我哋叫 burn out 啊？即係嗰種係消耗，即係嗰個精神上消耗得太勁，有嗰種怠倦感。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要留意嘅就係唔好等到小朋友已經情緒爆煲啦，即係講緊唔好等到佢咧已經成日好似掹掹整整好似好小事都發好大脾氣嘅，先至嚟諗其實我點樣幫呢個小朋友？調翻轉啦，我哋喺日常生活之中咧，確保小朋友有足夠嘅留白時間啦，係做佢真係想做嘅嘢嘅，係俾佢漫無目的咁樣去玩下嘅。呢一種嘅玩樂咧，其實係能夠保護到小朋友咧，盡量減低佢嗰個壓力爆煲嗰樣嘢㗎。另外一個好嘅方法去提升小朋友嘅專注力咧，就係通過唔同嘅有聲故事啦。只要你嘅小朋友係3歲以上，快啲去我哋嘅兒童情緒動畫系列。咁喺兒童情緒動畫系列入邊咧，我哋會教導小朋友有啲嘢咧，喺我哋嘅漫漫人生長路入邊咧，可能我哋有時都會有啲唔同嘅感受，我哋好想同對方講。咁但係咧，喺我哋點樣講咧就好重要啦。到底我哋講完之後係會令到對方好唔舒服啊？定係其實我哋係用一個尊重自己、尊重對方嘅方式去表達自己嘅感受咧？咁喺兒童情緒動畫系列入邊咧，我 Rosa 同埋咧英國倫敦大學嘅精神科醫生 Dr. Farhana 就會利用唔同嘅動畫故事去教導小朋友。其實我哋咧做人不委屈，我哋咧尊重自己嘅感受，同時咧我哋尊重對方。喺遇到唔同嘅事情嘅時候，可能對方做咗啲嘢令到我哋唔舒服啦，其實我哋係可以學習用一個健康嘅方式咧向對方表達嘅。我會將兒童情緒動畫系列嘅連結放喺留言區同埋資訊欄，你都可以去睇下。